又到聖誕倒數月曆嘅時候啦，咁今次就係到10磅，咁究竟內裏有啲咩實用嘅嘢，會有啲唔等使嘅嘢咁樣咧？咁啊睇前嘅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訂閱呢個頻道當鼓勵下我拍多啲唔同嘅片俾大家啦。咁首先就係睇下個真身先嚇，今次個就係咁樣嘅，咁我就係完全未拆嘅，咁都係有24格噶啦。咁睇下裏邊點樣先啦。咁我裏邊黐實咗嘅，咁樣，誒，就係咁樣嘅，係咪佢裏邊仲有一格嘅咧？呢個拖出嚟嘅噃，哦，就係咁樣嘅，呢個裏邊先係咁多。咁面頭嗰個係咩嚟嘅咧？哦，佢面頭好似可以動出嚟嘅，咁我逐個開出嚟睇下先啦。好啦，咁我都係會順序去開嘅，咁開完之後就睇下可唔可以擺到咁樣啦。好，咁就1號先，1號就係呢一格，呢度。哦，呢個係沐浴嘅磨砂嚟嘅，呢個 size，咁就係係咪？哦，呢個白茶味嘅，佢呢個嘅容量咧就應該係有50克啊，呢個應該係呢一隻。咁呢一個啱咧，我先前用過咧，佢都可以用到1個星期噶啦。呢個類似係磨砂浴鹽咁樣嘅呢個，咁我就將呢個盒擺翻落去呢度，睇下擺出嚟會係咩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到2號，2號就係呢度呢一格長形啲嘅2號。唔知你哋先前早2年有冇試過咧？佢係好似做嗰個小市鎮咁樣嘅砌出嚟。咁今次睇下砌出嚟係點樣啦。咁呢個就係個 hand cream， 呢個 hand cream。咁佢呢個就已經係有30ml 噶啦，呢個 hand cream。咁而我即係買咗幾年咧，其實佢都係好多 hand cream 嘅。佢啲 hand cream 係多到係可以送下俾人啦。呢個不過佢多呢個都係算大支嘅，30。好啦，到3號呢度呢一格，3號。哦，呢個係個沐浴油啊，呢個沐浴油呢個 size 咧，帶去旅行就最方便嘅啦。沐浴油，咁呢一個嘅沐浴油就有50毫升嘅呢支沐浴油，呢個好，又擺翻過嚟先啦，呢度好，到4號啦，4號。呢個就係個洗頭水啦，咁都係有50g 嘅。呢個茉莉嗰隻味啊，呢隻，即係呢啲 size 佢就帶去旅行就最好啦。4號擺度，到5號呢度，呢個比較大支啲嘅。哦，呢個 body lotion 啊，玫瑰味
身體潤膚嘅，呢個好大支喎，呢個有50毫升嘅呢個50g。好啦，又擺下落嚟先，呢度50毫升嘅 body lotion， 嗰度6號，6號，咦，6號呢度呢個6號。呢個 body milk 啊，白茶 body milk， 咁呢個都係有50毫升㗎啦，呢個6號，呢個6號又擺翻過嚟先啦，到7號，哇7號好大支喎，呢度。7號，哇！呢個係有90克嘅喎，呢個呢度，呢個都係好大支嘅。但係呢個真係唔知咩喎，佢呢先係90克咯，呢個係。呢個係貨頭髮嘅喎，呢個頭髮用嘅，我唔知咩叫補頭沫喎，佢個解釋即係你唔清楚啊，但有90克嘅，不過佢同50克嘅可以差唔多咁樣嘅，但係佢呢度寫住90克嘅呢度。好，咁跟住就到8號，8號呢個呢度8號，呢個都係沖涼油，呢個玫瑰茶嘅沖涼油，咁都係有50克㗎啦，呢度。好，到9號啦，9號，咦，方形嘅喎，呢個係咪都係沐浴鹽？冇錯，都係呢個啦。呢個綠玫瑰啊，呢個綠玫瑰嘅沐浴鹽，咁呢個都係有50克嘅，呢度。第二個啦嚇，好，到10號，10號呢一個，但係咁輕飄飄嘅呢個，呢個係個羹，先前我睇過啲片啊，係一模一樣嘅羹，呢個係冇用過嘅，呢個我係收藏下咁樣嘅啫，呢個我係覺得係冇乜用嘅。好，呢個就係10號啦。好，到11號，11號就呢個細細支嘅。呢個出街用就方便啦。呢個係個 hand cream， 綠玫瑰嘅 hand cream。咁呢個有幾大支呢？呢個係10ml 嘅啫。10克，呢個通常就帶出街用啱啦。呢個好啦，到12號，12號，咦，大支啲嘅呢個，呢個係2合1嗰個洗面啊。咁呢個都係，咦？呢個60毫升嘅喎，呢個大家有冇用過呢？佢係比較柔和啲嘅，呢個
2合1呢度60毫升呢個啦，好到13毫呢個13毫嘅。呢個洗頭水啊，呢個綠玫瑰嘅洗頭水，呢個即係你一年去2、3次旅行都唔使驚，呢個係好好用嘅呢個 packing。好到14號啦，呢度14號。咁我今次除咗買佢個倒數月曆之後咧，都有個7日嘅裝嘅，咁我而家都會開埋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呢一個都係50毫升嘅呢個。呢個係護髮素啊，呢個都係50毫升嘅，所以佢哋有齊晒嘅，即係洗頭水、護髮素、沖涼液咁樣嘅。呢個14號嘅擺喺度，好到15號啦，都係比較大支啲嘅呢個。但係今次就冇乜特別嘅另外嘅精品係買得落手咯，即係以前都會有個大嘅香薰蠟燭啊，特別味道嘅嘢，但係而家都冇。呢個都係 hand cream 嚟嘅，呢個白茶嘅，咁呢個都係有呢個30 gram 嘅 hand cream， 白茶味嘅呢個，擺翻落去先。15號，好啦，到16號啦，呢度呢個都係 hand cream 嚟嘅，呢個係個雲呢拿味 hand cream， 但係佢今次就用呢個白色包裝啊，呢個，咁啊呢個都係有30 gram 嘅。就佢逢係呢啲咁嘅 hand cream 啊，都係好大支嘅，所以你本身如果我諗我一個人我係用唔晒嘅，你通常都會送俾朋友，咁就唔會浪費咗啦。呢個17號，我呢個係嗰個mask 啊，呢個2合1嘅 mask，咁佢就會有清潔洗面咁樣嘅，有磨砂嘅效果。咁呢個就有50 gram 嘅呢個，呢個唔知大家有冇用過罌狀呢？我罌狀都係用好多嘅。咁呢個 packing 嘅話咧就可以即係你旅行用就啱啲啦。呢個我睇下17號擺喺邊度先啊？呢度擺翻好啲嘢俾大家睇下先啦。17號，好啦，到18號呢度，18號，我呢個 body milk， 呢個玫瑰茶嘅 body milk， 咁都係有50 gram 噶啦，呢個。好啦，到19號呢度。呢個係個 mask 嚟嘅，呢個面膜，咁呢個都係有30，冇錯30嘅呢個面膜，呢個係19號，好，呢度19號，跟住到20號呢度，呢個呢個都係沖涼油，呢個係雲呢拿味嚟嘅，20號。
好，跟住就到21號啦，呢度21號都係呢個少少 hand cream，呢個係綠玫瑰嘅味道，咁呢個都係有10g 噶啦，10g 嘅 hand cream 到22號呢度。呢個洗頭嘅，呢個有30嘅洗頭嘅，都係有30g。揾唔翻呢個先，22號，好啦，到23號，咦？呢個 packing 應該都係呢個身體磨砂浴鹽嗰個，冇錯啦。咁呢個係玫瑰茶嘅味道，呢個咁都係有50g 㗎啦，呢個 size。呢個就係23號。好啦，到24號啦，呢度。呢個 body lotion 呢個係有50g嘅，呢度24號嘅 body lotion 呢個，咁我都俾大家睇下砌完之後點樣先啊！佢砌完就咁樣嘅，即係每個 number 擠翻落去，咁變咗你可以擺咗上去先至再慢慢每日刷都可以嘅。咁佢就放擺喺度咁樣咯，都幾靚。好，咁我都總結下佢呢24格有啲咩先嚇。佢今次冇乜細 hand cream 喎，即係先前我記得係有成唔知3-4支呢啲咁嘅細 hand cream 嘅，咁佢今次就係得2支嘅啫。呢啲即係10g嘅 hand cream 有2支，咁跟住就係到呢啲沖涼油就係有2支嘅，呢個沖涼嘅。咁另外佢洗頭嘅咧，沖涼嘅2支，洗頭嘅都係有2支。咁佢另外for頭髮嘅咧都仲有呢一個3個，係啦，3樣嘅呢度。咁就2個50㗎啦，另外呢個係30嘅，呢個跟住就到 body milk 就有呢個，咁就呢個嘅護髮素，跟住仲有 body lotion 嘅就仲有呢個2支，呢個係比較大支啲嘅，係啦，呢2支。啊，仲有頭先即係沖涼嘅，仲有呢個喎，即係total係有3支嘅喎，3支喺度，跟住就仲有係啦 body milk，係咯2個 body milk，2個 body milk，仲有就係個仲有咩？呢個都係 hand cream 嚟嘅。hand cream 有2個，係呢個2個，跟住呢啲浴鹽嘅就有3個味道，呢個3個，仲有呢啲 mask 啦，呢個洗面嘅都有，係啦，咁就呢啲，咁都係比較多實用嘅，但係佢今次就好似比較少 hand cream。因為我之前係即係 hand cream 係多到咧，好似唔知3支大、3-4支細咁樣嘅，咁依家就好似少翻啲。不過就有呢個咁樣嘅，我覺得冇乜用嘅羹咯。好啦，咁就係即係24個就係咁多啦，咁就砌出嚟
都俾大家睇多一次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到7日嗰個啦。咁7日嗰個咧，佢就冇乜特別嘅，佢係成包咁樣嘅。不過就即係冇乜嘢買就都買下啦。咁佢有呢個咁樣嘅袋嘅。咁啊內裏有啲乜嘢咧？咁就有呢個即係2合1呢個洗面啦，仲有呢一個都係 body milk，咁都係呢個 size 30嘅呢個。呢個就細少少，比較細少少好似。跟住就到呢一個精華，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咧？佢呢個係保濕嘅，都幾好用嘅。我有買過佢大罌嗰個嘅，不過佢個保濕係屬於比較輕薄啲嘅，即係可能夏天咧，我即係成日出入冷氣地方咧，都需要保濕噶嘛，咁我就會用佢咯。但係如果你話秋冬天嘅話咧，佢可能對於我嚟講就唔夠用啦。咁睇下大家有冇試過。跟住就到呢個嘅藥泉，呢個未用過喎，呢個都呢隻。仲有呢個大支嘅沖涼油，呢個咧係佢今年個味道啊，但我唔知佢個名係咩燦爛定乜嘢，我俾佢聞下先，睇下今年個新味係乜嘢。類似白茶味咁樣嘅，白茶味偏少少甜少少，咁佢都係有呢個嘅身體用嘅喎，呢個精華，呢個佢都係磨砂嚟嘅，不過呢個就比較細啱啲喎，好似係咪咧？係咪差唔多喎？都係50喎，呢個，但係佢點解佢內裏好似窄啲咁樣嘅？哦，錯覺，呢個咁都係身體磨砂嚟嘅。咁仲有一個細嘅 hand cream，呢個玫瑰茶嘅 hand cream，咁就係有呢個係放7日嘅，就咁多嘢啦。呢個仲有係啦，body milk 嗰個係啦，仲有呢個同埋呢個，咁7日嘅就有呢啲用品啦。咁我諗如果你真係去，我諗去長啲旅行先會用呢個咯，因為呢個咁大支，我諗除非你一家人咁樣用嘅啫。如果唔係你即係未必你去旅行會用到咁大支。講真，我平時去旅行都係用即係呢一啲裝就夠用噶啦，即係2個人即係一齊用4、5日到都 OK 嘅呢個，即係如果去旅行嘅話。咁呢個就係啦，就係個7日嘅，咁就有埋個袋咁樣啦。咁另外咧，因為即係買完嘢之後咧，佢就要去送嘅，咁佢送嘅都幾大包嘅，就係呢一個，咁佢都墮晒落去噶啦。咁佢送嘅有啲咩咧？呢個都係個 hand cream，都係嗰個係啦，白茶味嘅。咁呢個我就有30嘅hand cream，咁仲有都係有磨砂嘅呢個身體磨砂，咁都係有50噶啦呢個 size。咁仲有呢個面部嘅磨砂，咁都係有沖涼嘅呢支油，咦同頭先嗰個一樣嘅喎，同頭先個7日嗰個一樣嘅，都係100 ml，係頭先唔記得講100嘅大支嘅。咁仲有呢個嘅香薰蠟燭，就係之前我好中意佢呢個嘅香薰蠟燭嘅，即係佢個味道。咁但係依家都好似少咗，我唔知係咪佢即係冇乜人中意就冇出咁多啦。佢呢個嘅香薰蠟燭，佢呢個樽都幾靚嘅呢個香薰蠟燭，但係就得細個啦，就冇大個啦。呢個嘅香薰蠟燭。咁仲有送啲 sample 俾我嘅，咁我諗呢啲佢平時你買嘢都會有呢啲咁樣嘅 sample 俾你試下噶啦，咁都一次性嘅啫呢個。咁 total 就係有呢度咁多嘢啦。
係啦，就呢度咁多嘢啦。咁就有啲係啦，呢度就咁多。咁就係話佢呢啲即係可以用到一個星期嘅話咧，幾襟用嘅。睇下你去旅行會唔會帶啦。佢呢啲咁嘅樽仔咧就幾好用嘅。好啦，咁就係介紹完咁多啦。咁記住有啲咩都可以留言俾我。下次見，拜。